嗰啲屋咧係好靚嘅，市容啦，嗰個環境咧好夢幻啊！中半山好有 feel 係咪？係啊，我條腰骨好有 feel 啊！第一日行到去佢碼頭嗰邊嘅位置咧，我覺得好似翻去尖沙咀。英國咁大風嘅地方啦，你住喺嗰度真係頭都暈喎，驚唔驚啊？有兩個考慮因素，最主要嘅真係最主要，真係最主要嘅。咁將來嗰個前景似乎都係唔錯喎。冇錯，可能我哋兩位小姐喺返工啦。好嘛，上一集我哋就講咗嚟 Reading 住咗幾年嘅感受啦。咁條片咧都吸引到好多住喺英國唔同地方嘅朋友啊，去講下佢哋嘅生活體驗啊。係好多留言啊嚇。係啊，都幾好。咁啊，裡面有兩樣嘢我想補充下嘅。係。第一樣就係其實真係冇一個地方話所有條件都俾人哋優勝嘅。咁啊，都係㗎嗱，譬如話你話倫敦啦，倫敦好好喎，係咪？交通又方便，買嘢方便，個配套又好，係啦，食嘢啦，係啦。咁但係你話你問我咧，搬去倫敦好唔好啊？其實我唔中意嘅，係點解？因為點解咧？嗱，倫敦咧，我哋有時我哋出倫敦去朋友嗰啲地方，咁住宅區啦，好窄啊條街，揸車咧揸唔掂喎，兩邊泊滿晒車，我中間得一條路咁咧，哇！偏左啲又驚喺左邊，偏右邊又唔掂咁樣。係啊，同埋我唔係講塞車啦，係叫做慢車，20個 mile 係啦，哇！成日都係咁樣，好似慢動作咁咧。即係如果你揸車喺倫敦生活咧，都係幾難頂嘅呢方面。係啊，咁你話即係所以咧，因人而異咯。我哋就唔係一啲成日話要去街啊，成日話要去飲茶，真係再諗深一層啦。我一年裡面飲幾多次茶咧？一年裡面咧飲1次2次咯，即係我都夠㗎啦。其實即係我而家返香港，我都唔使要特別飲茶嘅。咁所以咧就睇返自己嘅需要咯。有啲人係日日要飲茶嘅，咁就梗係要揀嗰啲地方。可能係啲老友記啦，冇錯。即係講到底，就算嗰個地方真係樣樣都好啦，最終有一樣嘢都係你要 afford 嘅，就係嗰個高嘅樓價啦、租金啦，甚至泊車費都貴啲啦。係呢啲係好現實嘅問題。冇錯。第二方面咧就係有關住屋啦。咁啊，其實真係我覺得，如果有個地方咧，佢係有齊你需要嘅嘢，而佢嘅樓價係唔高嘅，咁係真係好抵住嘅，亦都會戥你開心嘅。咁但係呢一樣嘢咧，真係好視乎個人需要咯。係啦，咁你話英國呢度，其實我成日都講啦，佢最大嘅優點就係豐儉由人啦，你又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啦。咁啊，所以都係講到底都係揀自己需要嘅嘢咯。冇錯，嗱，譬如話咧，曼城好好啊，係嘛？曼城買嘢又方便啦，係都幾多港式嘅口味嘅嘢。係啦，咁啊樓價相對地嚟講又抵住啦，係嘛？咁所以咧，即係嗱，有啲朋友咧都會揀曼城嘅。係啦，咁啊亦都有啲朋友咧就會覺得哇，曼城呢個地方好有潛力，有潛力。咁即係你入場費平啦，有啲人係買樓收租係咪？哦，係冇錯。係啦，咁但係其實又要考慮一個問題，就係咧，因為佢樓價低，咁如果你買樓收租咧，有一樣嘢要注意，就係佢嗰個維修啊。相對地咧，因為維修費咧，其實成個英國咧，可能曼城會平啲啲，但係都唔會爭好遠。係啊。但係你嗰個維修價錢嘅佔嘅比例咧，佔你樓價嗰個咧就好高啦。哦，我知你講乜啦，有朋友都喺嗰邊有買樓收租啦。咁聽講就係話，因為嗰啲樓係好平嘅。冇錯。咁你嗰啲業主咧，如果你叫佢，譬如棟樓過咗20-30年啦，要翻新維修咧，一抌出去嗰個維修成本咧，係等於個樓價嘅4-5成。係啦。咁佢哋就好難負擔，亦都唔想咁樣做，於是就咪平少少賣咗間屋出嚟咯。係啦，一係就唔搞住，好啦，去到頂唔住啦，然之後咪賣出嚟搬咯咁。咁所以咧，你當你低樓價接手嘅時候咧，其實另一方面睇咧，就係你要俾嗰個翻新維修嘅費用，係啦，就會相對地個比例會高啲啦。唔係講所有曼城嘅樓都係咁樣啊，不過呢個係諗起嘅一個例子咯。冇錯。咁所以其實就嗱，如果講翻我哋嘅睇法咧，買樓嘅話咧，其實個考慮我會係諗翻多啲本地人嗰個需要。即係香港人嘅口味可能同本地人都係有啲唔同。冇錯。咁但係你買樓喺呢個地方，我哋香港人係佔少數啫。究竟保唔保到值啦？呢間屋啦，如果你真係好偏僻嘅地方，
你買嘅時候係抵，但係之後可能個樓價跌嘅，咁你就保唔到值啦。另外就係容唔容易轉手咯。冇錯啦，所以咧點解我哋咁強調就係話本地人嘅口味咧，因為本地人係啱口味嘅，就自然會容易轉手一啲。你唔啱本地人口味嘅，你要轉手咧，唔係唔得，但係你要撞客或者你要賣出去，可能個價要就咯。係啦，要等一輪先至可以賣得出去咁樣樣咯。好啦，跟住就入正題啦。咁今集係講我哋嘅下一站啊。究竟我哋將來啦，唔知幾時啦嚇，如果要再搬嘅話，有啲咩地方值得考慮呢？好啊，嗱，我哋咧就會諗咧，即係唔係天馬行空嘅，我哋就會考慮咧，我哋去過嘅地方。係啦。不過其實我哋唔係去咗好多地方啫。不過都可以好快咁同大家講下啦，即係東南西北啦，有咩地方啦。東其實我哋最遠去過邊度咧？我哋去過 Cairns 啦 ，Cairns 係啦，探朋友啦。同埋即係 Dover 嗰邊啦。係 Dover 就都住咗一晚，我記得，跟住就第二日再去法國嗰邊。係，其實我覺得中意㗎，因為好近法國啊嘛。即係如果你成日想去法國嘅話咧，Dover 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可以諗。南面咧就去過 Brighton 啦、Portsmouth 啦、Southampton 啦，都係主要呢幾個地方。係啦，西少少我哋去過 Bath，去過 Bristol。另外啦，我自己去過 Cornwall，最篤㗎啦，差唔多去到一個叫做 Penzance 嘅地方。你會唔會揀嗰度啊？陣間講。向北面行咧，Oxford 去過啦，St Albans 啦，Luton 啦，MK 啦。你好似去過一個 Swindon 啊，嗰邊有一個好出名嘅地方叫做 Cotswold，OK。咁Cambridge 去過啦，再一路上咧 Birmingham、曼城、利物浦、Warrington 我哋都去過嘅 ，Blackpool。係啦，咁另外我自己咧去過 Leeds 啦，同埋 York 啦，去過Derby 嗰度就探朋友。係啦，咁所以總括嚟講咧，我哋都係去得地方比較少。咁而倫敦其實我哋都去過好多唔同地方嘅，不過由於 budget 嘅問題咧，就應該唔會考慮啦。無論係倫敦嘅核心又好，或者佢嘅外圍地帶嚇。好，咁倫敦以外嘅，你會第一個選擇，你會選擇咩地方？第一個值得考慮嘅就係一個都幾近倫敦㗎，啱啱喺正應該 Zone 6出面嘅，就係St Albans啊。St Albans 我哋成日去嘅喎。都係㗎，因為就有朋友喺嗰邊嘅。係。咁St Albans嘅好處就係其實可能大家都知少少嘅，就係一個好清幽嘅 town 啦。咁亦都係其實如果你係喺倫敦返工咧，都有啲人係選擇住喺St Albans嘅，因為搭火車講緊都係我諗20-30分鐘就翻出去倫敦一啲大站嗰度。係，所以咧我哋即係個朋友咧，佢哋都係間唔中，佢哋主力係 home office，不過咧間唔中要翻倫敦嘅話咧，佢哋都仲可以接受啦。係。其實我覺得St Albans嗰個氣息係幾好嘅。係啊，佢環境好正，佢有個大公園咧，我哋去完之後咧，哇超中意。都幾正嘅。係。同埋佢係即係啲住宅區啦，啲路又比較闊啲，跟住都係大宅比較多。係喎，我哋咧去聖誕節嗰陣時去咧，哇好多間咧都係佈滿晒啲燈飾啊，即係你好似去到尖東咁㗎。咁誇張？咁誇張都用心嘅，但係好企理咯，同埋佢真係㗎，佢嗰啲路好闊啊，變咗咧我揸車過去咧嗰條馬路咧，即係唔使驚話嗰啲車。信心都大啲啊！係啦咁樣，所以我相對地嚟講，我覺得都幾舒服。另外香港人考慮嘅St Albans嘅優點之一就係佢嘅校網都唔錯嘅。佢其實好近 Watford 嘅，即係你話St Albans係一個住宅區係咪？咁但係咧你過去 Watford 要幾耐啊？20幾分鐘去到。係啦，咁其實 Watford 咧又係一個開心城市嚟㗎嘛。我哋曾經介紹過。冇錯。不過呢個 point 都重要啊，即係你住嗰個攤，就算佢唔係齊備晒所有嘢啊，可能佢冇中超。或者冇 Costco 嗰啲啦，只要你附近有一啲大嘅 town，佢係可以 share 啲配套俾你咧，咁其實都 OK 嘅。係啊，咁所以即係我覺得相對地都幾方便嘅。係，即係呢個朋友都講話，其實譬如 Costco 佢哋過去可能遠少少啦，可能30-40分鐘啦。咁但係你一個月去唔去到一次咧？咁樣樣即係儲埋先去咯。我哋就係啦，我哋就多啲咯，因為我哋近啊嘛，所以唔使特別要買定啊。咁得閒就可以去咯。咁佢哋就儲埋一次過先去，但係都叫做合理嘅車程嘅。係。即係St Albans佢係同 Reading 都有類似嘅地方，即係佢個位置啦，都係算係近倫敦或者佢哋去 Heathrow 都唔遠嘅。咁雖然佢嘅商業味道就少啲，即係冇乜商業區嗰啲，咁可能喺當地嘅工作機會咧又局限啲。咁但係
你如果係翻倫敦嘅，咁都係一個可以考慮嘅地方咯。係，喂，仲有一個諗到一個優點啊。係咩嘢咧？佢咧好近 Luton Airport。哦，嗱，我哋試過有幾次咧去歐洲嗰啲地方坐廉航咯，係啦，坐廉航咧，咁比較少啲喺 Heathrow 嗰邊出發嘅。咁佢通常你揀 Luton 啦，揀嗰個 Gatwick 咯，Gatwick 啦，佢 Gatwick 就係 Stansted 又係比我哋近啲嘅，係。咁啊，所以咧呢個都係一個優點嚟嘅。OK， 唔錯，值得考慮啊。係。我要講講，由於我哋今集咧有好幾個地方要講啊，所以都只能夠係好概括咁樣講啊。咁所以咧，好歡迎大家，如果你係住喺嗰頭或者你熟嗰個地方嘅，都可以留言分享多啲資訊俾我哋參考啊。係啦。咁第二個地方咯，我哋會講翻上集都有提到嘅 Milton Keynes MK。冇錯啦，嗱。我咧就上集都講咗啦，如果俾我時光倒流從頭再嚟過咧，我有機會會揀 MK 呢個地方，係啦。咁原因咧就係呢個地方係新市鎮啦，咁啊好啱小朋友喺嗰度玩啊、讀書啊嗰啲咁樣嘅，因為配套幾好嘅，係啦，佢配套好集中啊，係啦，同埋我中意企理啊嘛，係規劃好啲咯，冇錯，啲路又企理又闊啦，咁樣樣啦。同埋咧，我哋嚟嗰陣時咧，其實 MK 都算係幾新下咧，嗰陣時嗰啲樓價咧。相對地都仲係低啲嘅，係而家聽聞啦，我聽朋友講咧就話升咗好多啦，係啦，所以咧如果從頭再嚟個 MK，我哋喺嗰陣時去買咧，其實都抵買嗰啲樓。位置上其實 MK 就係我哋 Reading 嘅北面少少啦，咁佢哋去倫敦嘅話咧係遠少少嘅，咁但係又係視乎你返工或者讀書嘅地方啦，咁啊。都係仍然喺翻我哋呢一個英國南部嘅範圍嘅，都係值得考慮嘅。係，佢亦都係好近 Luton Airport 嘅，又係方便坐廉航。冇錯，係啦。喂，而家MK 咧有一個好處喎，就係嚟緊咧就英國會起一個 Universal Studio。哦，係啦，喺Bedford 嗰度。冇錯啦，咁咪同 MK 咧好近。好近，好似揸車過去20幾分鐘咁樣。係啦，嗱，咁其實咧你有個 Universal Studio， 其實你唔會諗住我日日去玩㗎嘛。係咪？咁但係咧，佢會旺啲咯，多啲發展咯，同埋嗰個就業機會都會多啲。冇錯，即係你諗下成個theme park喺裏面，你都要人手去做嘢啦。即係話你因為嗰度由佢開始起到佢運作咧，應該都會引咗好多人過去做嘢嘅。係咁啊，咁可能會喺嗰邊住噶嘛。咁 MK 都係一個可能首選嘅地方。係啦，咁啊，所以而家嘅 MK 就相對少啲呢啲咩商業園嗰啲啦，即係商業味道又係比較輕啲。咁將來嗰個前景似乎都係唔錯喎。冇錯，可能我哋兩位小姐喺 Universal Studio 返工咧。我都想扮咩嗰啲卡通人物嘅。唔係呢啲啊。不過咁，我係諗到一個問題，因為佢嗰個Bedford 嗰個位置啦，將來環球片場啦，同 MK 啦，如果佢哋要去 Luton Airport 或者返倫敦咧，都只可以行呢一個 M1。哇！嗰個 M1 之前一路整路整咗好耐喎，我哋去到上到去成日都塞車嘅喎。係啦，就算佢唔整路都塞塞地，我覺得繁忙時間咧，佢都係可能會慢車咁樣樣。係。咁你諗下，如果到時嗰個車流多咗咁多咧，就咁靠 M1，肯定塞到傻啊！真係。可能到時會開拓呢啲公路咧。照道理都會嘅。係咯，不過有時啲嘢好難講啊嘛。佢最好喺開幕之前咧，要擴闊啲路咯，或者真係有啲唔同嘅支線可以行得到咯。否則我諗，如果你住 MK，而你經常要南下去倫敦，咁你係真係都好頭痛喎，揸車嘅話。冇錯。係咯。好啦，嗱，講下第三個地方啊嚇。第三個地方咧，你都講咗幾次嘅咯喎，你話中意呢個地方嘅咯喎，又話退休要搬過去咯喎。喺邊度咧？就係 Bath 啊，係啦。咁啊，去過我諗有2次定3次啦。咁啊，呢個地方我真係中意嘅，因為佢成個氣息係好舒服嘅。係。你如果去過，你知道佢成個 city 嗰個色系咧，都係 keep 到係嗰個黃黃啡啡嗰個色。咁我感覺係覺得係好有文化氣息嘅。係。咁另外咧，上一次去咧，我哋係經過一啲路，即係嗱，右亞區我哋去過啦。另外佢有一啲好似半山嘅位置，即係斜路嘅，跟住嗰啲屋咧係好靚嘅，即係成個嗰個市容啦，嗰個環境咧係好夢幻啊！係啊，你嗰陣時你話哇，好正喎！好正啊，係啊，即係有啲好似
中半山嗰啲感覺啊，可唔可以咁講咧？都係嘅，同埋佢嗰度咧有個 Bath University 咧都好出名，都出名嘅係啦，都有好多學科咧係唔錯㗎。遊客區咧就都係好靚啦，好旺啦。係。咁有時我都中意去下啲即係旺嘅地方嚇，感染下嗰啲熱鬧氣氛咁樣樣咁啊。食嘢啦，買嘢都係好多選擇嘅。鐘小姐都好中意啊！我記得咧嗰次第一次去Bath咧，哇2大袋咁樣拎住走啊！係啊，真係開心到不得了。係啦，不過嗱，你講好多Bath嘅好處啦，咁我第一樣嘢諗咧，哇，中半山好有 feel 係咪？係啊，我條腰骨好有 feel 啊！第一樣諗，你日日要咁樣撐斜路翻屋企都真係唔係辦法。咁你揸車㗎嘛？揸車咁你有時會唔揸㗎嘛？又同埋好啦，你揸車，你去嗰啲遊客區泊車幾貴啊？即係人哋遊客可能一世人入邊只係去Bath一次或者2次，冇所謂啦，豪俾佢。喂，你住喺嗰度喎，你隨時可能1個月你會去翻3幾次咁樣都唔係辦法。係，即係唔知點解，我覺得可能我去嘅Bath嘅記憶裏面咧都係幾開心啊！天氣又好咁樣樣，咁我成個印象就係呢個地方，我會記起佢啊，我喜歡佢啊咁樣。我記起中半山嗰啲，我記起要撐斜路咯。哇！真係一撐完之後，我條腰骨都唔知去咗邊度啊！真係。不過嗱，都好客觀講，Bath咧就係真係唔係好熱門，香港人會揀嘅地方啦。咁同埋佢位置上都係喺西面啦，即係離開倫敦遠啲嘅。我諗揸車都要2個鐘。係。咁同埋佢本身自己亦都係即係遊客區。你話工作機會，如果你做遊客嗰啲工作咧，咁會有嘅係啦。但係你話咩商業發展嗰啲就唔係太特別嘅一個考慮咯。咁而其實Bath嘅配套就主要去翻 Bristol 嗰邊啦。Bristol 嗰邊都熱鬧嘅，即係我哋去完之後，其實呢個地方我都覺得都有活力㗎。係啦，如果你真係諗住搬去呢度咧，早啲話俾我聽，我練定條腰骨去行斜路啊，大佬。唔係行斜路都係刺激你做運動喎，都係有好處嘅喎。係咯，慳埋你去嗰啲咩酒店 gym club 嗰啲費用啊。咁又俾你諗到。OK， 好啦，嗱，咁我哋講咗Bath啦嚇，3個啦，咁第4個地方你會考慮去邊度咧？第4個都係叫做我哋4個主要嘅選項啦。第4個就係喺南面嘅，就係 Southampton 啦，修咸頓。係啦，講一講我嘅回憶先。第一次去嘅時候咧，行到去佢碼頭嗰邊嘅位置咧，我覺得好似翻去尖沙咀，好深刻呢樣嘢。係啊，有個咩帆船定咩嗰博物館啊？係錯嘅，嗰個係 Portsmouth 啊。都近嘅，係啦，都係咁上下嗰度都近嘅。咁修咸頓係即係又係係咪歐力嗰度啊？都係 Portsmouth 嗰個。咁不如揀 Portsmouth 先啦。你睇我幾有印象對 Portsmouth。都可以考慮嘅，即係其實都係嗰一頭嘅。我諗相隔半個鐘車係啦。咁而修咸頓咧，其實係啦，我講就係有啲好似喺九龍、尖沙咀嗰啲感覺。咁啊近海啦。咁當時點解有一個咁好嘅印象，就係覺得好熟悉、好親切啊。第二就係即係聞到啲海水味。係啦，第二就係。當時係嚟咗英國一段時間，都好耐冇見過海同沙灘，咁就喺修咸頓呢一度揾得到。我記得啦，我哋喺沙灘嗰度咧，即係玩下啲水，跟住後期有個好大嘅遊輪經過咁嗰次啊嘛。冇錯係啦。咁我記得啦。嗰次係幾好天㗎噃，幾好天㗎。咁所以又係個印象係好嘅。咁同埋嗱，你講咗有佢大遊輪啦，又其實隔離經已係一個好大嗰啲集裝箱嗰啲碼頭啊。咁所以成個 feel 都係有啲似九龍嘅西九龍。同埋咧，嗱呢個Southampton有一個好處嘅，就係嗱佢有碼頭嘛，去嗰邊咧可以搭船過法國咧，都係方便嘅噃。呢個都係優點嚟嘅。係啊，即係佢有一啲航線啦，你可以搭去近嘅就去嗰個 Isle of Wight。呢個就英國嘅地方嚟，出邊個外島啦。遠啲就係去聖馬路啦，係啦，喺法國嗰邊。哇！法國正喎，得閒我哋過去住翻4日3夜咁都幾好喎。個禮拜都喺法國㗎。咁啊唔錯。咁總之就係一個即係近海嘅感覺咯。即係呢個係香港人比較即係習慣熟悉嘅環境啊嘛。即係我要去海邊啊，唔係話一定游水啦。咁喺海邊行下都係好方便、好就腳。同埋過去頭先提到 Portsmouth 咧都係近嘅。咁計埋 Portsmouth 咧更加多配套啦，你 shopping 啊或者去酒樓啊，酒樓啦係啦，嗰間好好食嘅酒樓啊，係啦，記得。同埋一啲即係觀光嘅地方啦、玩嘅地方啦，咁都係有唔錯嘅一啲選擇嘅。係嗱，不過咁佢既然佢唔錯啦，係咪話海邊又聞到海水味，好似西九龍咁係嘛？好
有一個問題，香港就唔同英國，英國咧呢邊咧大風好多。哦，又係呢個問題。係啊，嗱，你如果咧你去到嗰啲位咧，我哋去嗰日咧就好好天㗎，係好似我印象中就冇乜風嘅，咁就好舒服。但係如果英國咁大風嘅地方啦，你住喺嗰度真係頭都暈喎，驚唔驚啊？咁你可以戴帽咯嚇，你唔一定住近海邊嘅，你入翻少少應該 OK 啲。不過我諗整體都係大風啲嘅。即係入翻少少冇咁大風，但係仍然有嗰種海水味啊，海水風係嘛？入翻10條8條街咁樣樣咯。哦，咁樣咁都可以嘅。嗱，另外一樣咧就係因為佢始終喺南邊啊嘛。南邊如果我哋要上去北少少，譬如話你上去 Oxford 啊，或者你上去 Birmingham 啊嗰啲咁更加遠啦。嗰啲就真係再遠啲啦。同啲朋友又距離遠咗咁咯。係啦，咁不過咧嗰邊南邊嗰邊咧，即係買嘢嗰啲都方便嘅。係啦，咁所以都係一個考慮嘅。有你最中意嘅 Outlet 啦。係啊。好，以上就講咗我哋4個主要考慮嘅地方啊。咁其實仲有2個地方可以講下嘅，都有佢嘅吸引力，但係就可能機會細啲啦。第一個就係 Cambridge 啦。咁啊，之前我哋都有條片係介紹過嘅，我哋去玩咗1日咁樣樣。咁其實 Cambridge 咧係一個好有發展潛力嘅地方，係英國版嘅矽谷啊，我記得係啦。係嘛？係啦，咁同埋大家都知啦，最高最頂級嘅學府啦，劍橋大學啦。咁啊，同埋 Cambridge 咧，認真係一個環保城市嚟嘅喎。因為好多人都踩單車。係啦，我記得喺市中心行嘅時候咧，有網友係踩單車經過咧，同我打招呼嘅。係，同埋去撐船啊嘛。哦，係啊，喺嗰個康河嗰度。係啊，不過撐船就唔係交通工具嚟嘅，只不過係觀光遊覽嘅啫。好貴嘅，你唔會當公交咁樣用。咁所以嗱，佢係咁多賣點啦，亦都變相令到佢首先市中心都係幾繁忙幾逼人嘅。第二就係泊車費好貴啦，同埋核心地區嗰啲樓價都係幾貴。嗱，如果2位小姐是但一個入到 Cambridge 嘅，我搬過去。哇！真係發緊夢咁樣喎。係，咁你要睇翻個機會率啦嘛，係咪先？但係我對佢哋有信心嘅。隨緣啦，呢啲係啦，逢係呢啲咁頂級咁極端嘢都係隨緣㗎啦。冇錯。係啦，咁啊，其實 Cambridge 嗰個環境我都中意喎，嗰個文化氣息、歷史氣息好重。係啊，嗱，不過咁你話講 Cambridge 咧，佢 OK 啊，係咪？其實咧，我再中意多啲咧，就係 Oxford，我中意多啲。哦，都係啲頂級嘢喎。冇錯，即係點解咧？因為嗱，我覺得咧 Cambridge 呢個地理位置咧，佢已經偏咗去比較東面嗰邊。如果 Oxford 咧，即係我中意多少少就係嗱，第一佢嗰個地理位置咧，我覺得好似方便少少。都係嘅，落翻嚟倫敦或者 Heathrow 都係唔算太遠咯。冇錯啦。第二就係佢有個 Outlet 喺附近啊嘛。Bicester Village 係啦，其實嗰個 Outlet 我又唔會成日去買嘢嘅，不過咧嗰個 Outlet 咧，我覺得成個氣息又係好舒服嘅。係啦，即係去嗰度坐喺度食杯雪糕啊，咁都幾爽嘅喎。係啦。咁不過你話 Oxford 有冇咩好特別吸引到我哋，或者我哋好需要嘅嘢咧？其實又諗唔到太多嘅。不過都係嗰句。如果唔知點解，萬一2位小姐是但一個突然間失驚無神入到去，咁我另計啦。咁啊。所以嗱，總括嚟講，究竟嚟緊啦，而家我哋都係好初步啦嚇。咁可能快極都係講緊幾年後嘅嘢。咁最終究竟我哋嘅下一站會係去咗邊咧？其實都好講緣分喎，我覺得。冇錯，咁其實咧你俾我再選擇咧，其實諗深一層咧，有2個考慮因素，最主要嘅，真係最主要，真係最主要嘅就係嗱，第一咧就係朋友，即係朋友呢一樣嘢咧係即係嗱，你去到一個新嘅地方，如果你係冇任何嘅支援咧，就算唔係真係成日要揾住。咁你喺心靈上咧，你有啲咩嘢，你都可以有個近近啲嘅朋友可以支援下啊嘛。明白。係啦，呢個我覺得都好緊要嘅。係啦，緊要過你附近有冇中超啊？有冇Outlet啊嗰啲咁。即係萬一遇到啲突發情況，或者你有啲突然間好緊急要人幫手，
咁你一定係諗起喂有冇熟人係嘛？冇錯。如果就咁揾側邊嘅鄰居咧，可能都會幫下你，但係始終嗰個關係唔同咯。係啦，咁啊第二個重點咧就係我會睇下嗰個地方咧究竟多唔多香港人或者即係啲人聚集啊？其實咧嗱有啲人好得意嘅，佢哋未必中意咁多香港人嘅地方，但係我自己好中意，因為點解咧？嗱如果多香港人咧，而家我哋好興咧就係團購。係啦，咁有啲咧，你譬如話訂魚生啊，或者訂肉啊咁咧，佢哋即係啲香港人自己做嘅，佢哋會做翻啲香港人口味嘅菜式俾我哋買。而如果你住得太偏遠嘅，咁你就算團購，佢根本未必會送過嚟，咁就變咗即係嗱呢一樣嘢咧，對我哋呢啲家庭主婦嚟講咧，都係重要嘅因素之一。係呢個係好生活化嘅考慮啊。冇錯，不過都重要嘅。係啦。嗱，學霸話是話啦，上集你都話咗啦 ，Reading 其實 OK 嘅喎，咁點解要諗咁多，又要諗咩4大地方咁樣要搬咧？呢個係好問題嚟嘅喎，事源於我自己係中意間唔中咧轉下環境，有啲新鮮感嘅，同埋英國咁大，冇理由淨係住死一個地方噶嘛，係嘛？嗱咁啊，其實你又唔一定要諗搬嘅，即係嗱，譬如話啲小姐佢哋入咗大學咯，咁佢哋可以喺大學附近嗰度租屋住嘅啫，自己。好啦，咁我哋係點啊？咁既然你中意四圍去有啲唔同嘅新鮮感，不如玩旅居啦。旅居即係點啊？而家呢間屋就攞嚟放租，跟住搬去第二個攤咁啊？第二個攤就都有人咁樣做嘅喎。有嘅，但係我又覺得咁你唔一定局限喺英國啦。如果你旅居，同埋咁樣要收租部分又要交稅咯。咁都係嘅，但係唔緊要啊！你譬如話你去啲平少少嘅地方旅居咯，譬如你去台灣咁住半年都好過癮啦。都過癮喎！呢排我又諗起台灣喎。係啊，嗱，你唔需要住台北咁貴啊，係咪？你可能去高雄嗰度，你住半年去旅居下都。高雄都唔平啊！我建議你住去嗰啲咩花蓮啊、宜蘭啊嗰啲去耕田種菜嗰啲啊，睇人。係，其實都有得諗嘅，係咯，即係唔同形式啦。旅居都係一個選項喎。係啊，如果財政負擔到嘅話。咁嗱，你而家努力啲啊，慢慢諗下，到去計幾年後啦，到去蕭小姐都入埋大學嘅話咧，你就可以實行你呢個旅居計劃啦。係，不過就算本地搬咧，我都係會諗嘅，講真，因為以前諗係好多係考慮小朋友嘅嘢。咁啊，如果你問我，我真係譬如我真係中意 Bath 嘅。就算你唔肯撐斜路嘅，咁咪唔好揀嗰度半山嗰啲咯，揀翻平地嗰啲樓咯。平地係嘛？都係有得諗咯。都係，因為我哋嗰陣時講緊幾年前都係考慮小朋友嘅因素多啲。係啊，你其實一諗校網咧，你就局限咗好多㗎啦。係，所以就而家佢哋長大啦，即係可以過幾年啦。我哋可以諗翻自己想要啲乜嘢。可以自私啲啊！好啦，咁啊，今集我哋講嘅呢啲地方，希望都大家睇得開心先啦。首先，亦都如果你都有諗呢啲嘢咧，都可以參考下。同埋記得，如果你係喺嗰度生活緊嘅，或者你好熟嗰度嘅，就不妨留言嚇，分享下你嘅睇法啦。係啊，俾多啲資訊大家。係咁啊，我哋講到呢一度啦。好，我哋下集見，拜拜。